開始又覺得漏啊，即係個油份係重嘅，重油份啊，定係呢份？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teven。嗱，緊貼我嘅觀眾咧都應該知道啦，我早嗰排咧都去咗好多嘅旅行啊，即係之前喺瑞士翻嚟啊，出咗去啊，未必喺香港，所以咧即係飲食嘅介紹咧就少咗啲。去完旅行翻嚟啦，咁我都咧即係盡我能力去揾翻多啲好嘢俾大家咧補翻數啊。咁如果大家新觀眾嘅仲未訂閱嘅，快啲撳個 subscribe 掣，同埋睇完片俾個 like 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啊即刻咧揾翻啲好嘢俾大家啦，補下數咁樣。咁大家最中意咧就係酒店自助餐啦。咁我今日嚟到咧就係金鐘嘅 JW Marriott 嘅 hotel， 不過就唔係下邊 JW Cafe 或者 Lounge 嘅自助餐，反而咧介紹一個咧應該係比較少人啲知道嘅一個牛扒飲食啊！我之前咧介紹過一個喺銅鑼灣試過一個牛扒飲食啦，中環又都介紹過啦。咁同埋如果講高級啲嘅，咁曾經亦都介紹過 Hugo's 嗰間嘅牛扒飲食啦。咁嗰個就好多朋友仔都好中意啊！咁今次咧我又揾到好嘢啦 ！JW Marriott 酒店裏邊嘅一間嘅牛扒屋咧，即係佢啲專食牛扒嘅餐廳咧，係做緊一個任食嘅牛扒放題啊！其實呢一度咧，我身處嘅位置咧就係位於 JW Marriott 嘅一間餐廳叫 Flint's 嘅餐廳。其實喺疫情嗰陣時咧，其實呢個做緊個 lounge 嘅。咁而家咧，佢就撥咗中間呢一個區域咧，就做翻一間餐廳啦，即係做翻佢哋美式牛扒嘅餐廳。咁啊前後咧，其實後邊咧都係一個 lounge 嘅。咁所以呢一度咧，佢係一個比較二合為一嘅空間啦，即係比較善用啲嘅空間啦。中間就做餐廳咁啲咁啊。不過講到明啊，今餐咧完全自費嘅，咁啊純粹我自己咧即係發掘到呢個餐咧，想介紹俾大家。咁佢係咧逢星期二咧先至有嘅啫。其實呢間餐廳如果食係牛扒飲食咧，都對佢係有啲期望嘅。佢係首先咧就會有兩個前菜可以揀嘅。咁一個 beef tartare， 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牛肉湯咁樣啦。咁呢個咧就二揀一，唔可以 refill 嘅，一次過嘅 unlimited 嗰度咧就會有3款牛肉，包括一個就係 USDA 一個嘅 ribeye 啦。另外2款嘅 Australian 嘅肉嘅，一款咧就係呢個 strip loin 啦，另外一款咧就係 Wagyu 嘅 flat iron steak 咁樣嘅。啲 side dish 上 mashed potato 啦，一個粟米啦，同埋一個嘅蔬菜或者係薯條。咁呢啲咧都係可以全部 unlimited refill 嘅。然後咧佢又有個lime sorbet 啦，即係一個青檸嘅sorbet咁樣作為一個甜品噶嘛。嗱呢個咧就每人咧就780蚊一位咁啊。minimum 係2位起嘅，冇怕梗係飲翻2杯啦。咁佢呢一個咧就有一個180蚊嘅 free flow 嘅 package 嘅。咁佢有 sparkling wine 啦，紅酒白酒咧各有2款揀嘅，即係 total 有5款酒咧可以任飲嘅。咁180蚊㗎。咁呢間5星酒店裏邊可以任飲啊。咁係食佢哋嘅牛扒為主啦咁樣。咁精明眼又再出動啦，幫大家睇睇啊！嗰幾隻牛扒咧，我見啦喺呢度散叫啊，即係佢主餐牌散叫的話咧，佢係980蚊喎。平時咧就980蚊一 set 咧，咁啊包埋個前菜啊。同埋甜品啊，即係980蚊。基本上，如果我食一個餐780蚊，就已經可以任食咯。咁我點解再食呢一個à la carte嘅 menu 咧？即係咧環境就舒服啦。咁啊，當然係5星級酒店，即係酒店嘅 set up 啦。咁啊，唯一一樣嘢咧，之前我嚟過都覺得佢餐廳係比較暗，係啊。咁我覺得佢可以調翻光少少咧，就更加好啦。即係你睇到塊牛扒 OK 嘅嘛。咁我哋唔講咁多啦，即刻咧即係嗌啲嘢飲下先。咁第一 round 咧就 sparkling wine。首先咧就係即係2款嘅前菜啦，我哋一開始咁啊，包括咧就係一個嘅牛肉塔塔同埋一個牛肉湯。咁我哋2款咧就每樣嗌一個嚟試下啦。首先咧就係個牛肉湯啦，咁裏邊咧見到個材料都多嘅，裏邊咧都有啲牛肉啦。有啲嘅紅腰豆啊，有啲大麥啊嗰啲咁樣，見佢個材料都幾多啦，裏邊咁啊，同埋啲牛肉餅都好腍嘅，應該都煮咗一段時間，埋所有嘅材料啊，洋葱啊、蘿蔔啊嗰啲都 OK 嘅。試下個牛肉塔塔啦，咁牛肉塔塔因為呢間餐廳頭先都講咧，佢係主力真係做牛扒嘅呢間餐廳。之前咧其實都係一啲美式嘅餐廳嚟㗎嘛，咁所以咧佢呢一個
牛肉塔塔，生牛肉咧就可以擺喺嗰個麵包烘咗嘅麵包上邊咁咯。你見佢唔係話好油脂、好飽滿嗰隻，唔會話好油嗰隻嚟嘅。但係相反地咧，佢就冇筋啦，同埋咧入口咧，你會感覺到少少牛肉嗰種 texture 嘅。主角終於出場啦！咁今日究竟有啲咩嘢呢？首先就係呢，佢每個部位呢，佢都會上一件嘅。右邊嗰份呢，就係一個澳洲嘅西冷嚟嘅，中間呢，就係肉眼啦 ribeye， 而左手邊呢，就係近排呢都大熱㗎啦，好多餐廳都有得食嘅呢，就係 flat iron， 即係牛板腱啊！咁而呢個牛板腱呢，都係澳洲牛板腱嚟嘅。咁啊，中間嗰份咧就係 ribeye 咧，就係美國嘅 USDA ribeye。咁而配菜咧，哇就係有3款薯蓉，咁啊另外一個粟米啦，同埋一個咧就係粗大嘅薯條，有3款嘅。咁啊快啲要試下啦，因為我哋咧就嗌咗 medium 嘅，咁我都擺咗一樣喺度影相，希望唔會減低咗佢嘅質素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就仲有一個 sauce 嘅，咁佢話秘製嘅醬汁嚟嘅，咁我覺得係少少可能似 gravy 啊嗰啲咁樣啦。咁另外咧就有啲芥辣咧，佢都有得俾你點。咁我就由呢一邊開始試下先。呢一嚿咧就係一個嘅 strip loin， 即係西冷嚟嘅。面粉咧就係一個澳洲嘅 strip loin 嚟嘅，睇一睇先。睇下個顏色都幾靚喎。其實佢呢啲咧煎到，因為我哋咧都係要medium 啦。咁你見嗰個顏色就好對版啦。同埋咧頭先咧見到咧表面咧都係有一個焦香嘅，見到嗰啲 marks 啦，見到都係即係啱啱烤出嚟嘅，我覺得有炭香味嘅。中間咧保持到粉嫩，同埋啲肉汁都夠嘅呢一個。咁呢個澳洲嚟講咧，如果以西冷嚟講咧，就我自己覺得佢肉質咧就比較 firm 啲嘅，即係我會 expect 佢會比較鬆軟啲，比較嫩啲咯。佢脂肪咧唔係話好多，唔係話好油嫩嗰隻嚟嘅。但咁講啊，西冷嗰個肉香味咧，應有嗰個肉香味咧，佢都 deliver 到嘅。任食嘅牛扒嚟講咧，算係 OK 嘅，因為佢本身都冇話講係個 grading， 佢冇話 M 幾嘅牛扒咁樣。好，再試咧就係一隻嘅USDA， 咁呢一隻係美國嘅一個嘅 ribeye 嚟嘅，又睇下佢質素點先。實話實說，佢呢一個咧，佢係較為薄身啲啦，因為 ribeye 最主要咧就係食佢嗰個淋滑啊嘛。呢隻咧就略遜一籌啦，係啦。咁但係你睇到個師傅去烤咧，個時間都掌握得 OK 嘅，只不過個料咧就未去到話好油嫩啊，好牛肉嗰種油香味就唔係話十分之突出嘅呢一個。嗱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就試下呢一個咧就係 flat iron。老實講咧，我其實一切落去咧我都覺得哇，即係佢嗰個質地咧，我覺得係有嗰個彈性啦，同埋切到嚟咧係好 juicy 嘅。大家睇到咧係非常之粉嫩嘅喎，呢件係佢嗰個肉咧個質地咧 suppose 係冇 ribeye 又或者西冷咁好啊。但今日呢個 flat iron 咧切落去咧好對版啊！咁同埋仲有一樣嘢，大家唔好唔記得呢隻 flat iron 咧，佢係澳洲嘅和牛嘅 flat iron 嚟嘅。即刻試下先。哦，唔使講，今晚係 flat iron 係 KO 咗側邊嗰兩件，爆冷勝出啊！大家如果有聽我聽書一 opening 嗰陣時講，我都話 flat iron 咧其實係一隻澳洲嘅和牛嘅 flat iron。果然咧，即係蛙骨咧係真係唔同，入去咧咬入口咧，即係你見到係有個油香啦。有個 juicy 嘅程度咧，係真係完勝咗隔離嗰兩份，真係。所以和牛兩個名咧，點解咁值錢？點解出去個 menu 寫住和牛，點解會跳幾級呢個價錢？其實係必定係有佢嘅原因喺度啊！你係有少少嘅油脂感嘅，你食到和牛任食咯，澳洲和牛任食咯，係嘛？今日咧，如果俾我排位 flat iron 西冷最差係嗰個 ribeye。秘密嗰個汁究竟係咩嚟嘅？好明顯有牛油，有少少蒜蓉咁樣，好香口 ，OK 嘅。好肥好綿啊個薯仔咧，裏邊外脆
裏邊咧係溶晒嗰啲薯仔嘅，哇正喎呢個，太邪惡啦咁樣，好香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原來咧好搞笑，佢有一個咧扭蛋嘅，咁啊頭先經理就拎過嚟。其實佢扭蛋裏邊咧原來有係咯，有龍蝦、鵝肝啊，即係仲有其他唔同嘅嘢食啦。咁樣每台就一個餐市咁。咁咧我頭先咧就抽咗個 ribeye 咯，其實都係呢幾件嘢。咁我係咪都有一 review 噶啦？咁啊，咁所以就睇你彩數嘅，我會彩啦。係啦，即係咧 flat iron 係都係今晚我自己最中意食嘅，即係嗰個部位啦，即係嗰份牛扒咁啦。今日咧第2 set，同埋咧側邊咧就配埋一啲配菜嘅，咁你自己可以再揀啊。你食配菜又得，今日咧有啲蘆筍啊，有啲嘅西蘭花咁啦，咁好靚。今日真係第2份都係仍然都係咁 OK 喎，大佬你睇下呢啲粉，哇！嗰個油花咧，嗰個油份啦，表面有啲焦香嘅感覺咧，哇！真係〜哇！開始我覺得漏啊，即係個油份係重嘅，重油份啊，淨係呢份。好味啊！啱整出嚟咧係唔同嘅。我哋咧就啱食完呢一個可以講係牛扒任食呢個餐啦。咁最後其實佢哋都有一個lime 嘅 sorbet 啦，咁樣都係include 埋嘅。咁啊仲有咧，其實係一個嘅咖啡茶咁樣啦。咁所以咧就成個 set 咧都好 complete 嘅。講翻個質素嘅問題啦，因為始終今日呢一個餐咧最個成敗關鍵咧就係喺個牛扒度啊嘛。我自己咧就覺得今日嗰個 flat iron 咧，的確係俾到驚喜嘅。咁但係佢油份咧都真係幾澎湃一下嘅，即係佢如果 review 嚟講咧，就唔會話食到太多咁咯。因為你 review 嗰陣時，你就可以揀翻你自己中意嘅牛扒，你揀西冷又得，你揀ribeye 又得咁啊。咁啊，餐廳嚟講，服務個 service 咧，一貫嘅5星嘅 service 啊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啦。咁啊〜譬如啲嘢嚟到啊，都會講解一下啦。亦都有芥辣啊，嗰啲配料啊，全部都做到好足㗎啦。咁始終啊，呢個餐都唔係話太多人知，咁啊，所以咧唔係話太多人坐咗大概60%左右度啦。咁啊，只不過就係話呢個餐抵唔抵食，就真係視乎你可以食到幾多牛扒啦。咁啊，後尾咧我食嗰個 flat iron 咧，佢嘅油份咧太高啦。咁我食埋少少嘅配菜啊、薯條啊，同埋啲粟米啊，都已經係非常之飽㗎啦。咁啊，同埋呢一度咧，我覺得佢哋都好 casual 嘅，即係佢唔會話即刻2個鐘頭或者3個鐘頭即刻落閘唔俾你嗌，咁佢又冇嘅。因為頭先都聽經理講咧，基本上佢都唔會話玩轉流啊、玩2轉嗰啲咁嘅嘢啦。所以你坐得係好自在嘅。如果想靚仔啲嘅，食一間靚啲嘅一個 dinner 嘅，即係食牛扒嘅，咁大家睇完之後，如果覺得有興趣咧，咁啊都可以嚟呢度試下咁樣咯。咁啊，今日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咯喎。支持我嘅記得撳個訂閱掣啦，同埋睇片俾個 like 啦。翻嚟啦，咁我盡量咧發掘翻多啲咧，即係飲食啊、自助餐啊嗰啲咁俾大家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咧，快啲喺下邊啊幫忙留個言啦，打個表情符支持下都得嘅。咁啊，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條片我哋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